OK， 2023年第38條題目就話喺 figure 入邊 PQR are points on a circle， 咁然後 ST、TU 同埋 SU 就係 tangents to the circle at PQ同埋 R， 咁 RQ 同埋 ST 就延伸啦，咁就喺 V 點度相交。咁如果 PSR 等於34度，跟住 QPT 等於46度，咁就問你 angle PVQ 即係呢一隻角等於幾多度？咁我哋將呢隻角 mark 做 theta 先啦。同一時間我哋將 RP 連埋一齊，咁因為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嘅緣故啦，咁所以呢一隻角就等於呢一隻角等於46度。跟住啦，因為 SP 同埋 SR 都係 tangents from S， 所以呢兩條邊其實係一樣嘅。咁呢兩隻角都一樣啦，咁都係等於180度減34度再除2，咁就等於73度。好啦，咁然後我哋留意 SVR 呢一個三角形，咁內角總和等於180度。咁所以啦，34度加73度再加46度再加 theta 等於180度，咁 theta 就等於27度，咁所以呢，答案就係 C 啦。